我香港嘅業主喺中山呢邊，呢套樓全新未住過，而家又話要忍痛割愛返香港發展，送埋產權車位，送埋11件套嘅家私家電，連梳化個包裝啊都仲未拆啊！我哋而家去睇睇咩情況先。睇下個車位新框框，連胎痕都冇，佢話連部車都唔要啦，都送埋俾你。首付3萬蚊就可以攞低88方南北對流4房2衛嘅呢個戶型，呢個戶型真係冇得講啊！而且你而家見到嘅所有嘅嘢都係俾你嘅，我哋而家展現一下。咁你對呢一個精裝現樓送埋車位俾你有興趣嘅，call我。